Hello， 喂，欢迎又翻到嚟我哋职场 marketplace 啊！我哋下一集又继续邀请到 Suki 同大家分享一啲关于咧航空事业里边嘅嘢啦，同埋 Suki 嚟紧嘅新方向。喂，上集讲到咧，你喺机舱里边都丢过好多好麻烦嘅客户。喂，其实我心谂咧，可能我都其中一个。我成日入去飞机之前咧，我都成日问一啲空姐啊、空少嘅朋友就系、是，喂，有冇呢本杂志啊？有冇呢一個報紙啊？我成日想睇《星島》《經濟》《信報》呢啲，跟住好多空姐就話冇啊，我哋得朝日新聞，我哋得呢一份，咁好難抄到俾我睇喎。其實喺飛機入邊嗰啲刊物啊、嗰啲雜誌咧，係咪每一次都係會上機之前其他人準備好？係啊係啊，咁我哋會有其他人幫我哋，即係我哋上去之前其實已經擺曬喺度噶啦。咁每一日都會有唔同嘅，咁同埋都會跟翻 hot 啦。咁有時譬如我哋飛韓國，咁咪朝鮮日報係啦，跟住之後我哋飛。飛英國定美國咁就上 New York Times 咁樣嗰啲咯，會有唔同嘅。跟住但係咁其實咧，你哋上機之前咧，喺嗰條登機橋啦，其實側邊係擺咗嗰個架噶啦，已經我哋已經 show 曬所有報紙出嚟噶啦。咁咧，大家希望喺佢嗰度攞咗，咁就唔使話上去之後就問你哋有冇邊度啊、邊度啊咁樣，咁就可以自己係啦，歡迎取閱。梗係啦，而家個個朋友搭飛機嘅時候都會曉自如啊嘛，拎部 pack 出嚟睇嘢啊。又或者自己帶書去睇啊，但我都知好多好曳嘅朋友咧，係咪成日 take off 啊 landing 嘅時候一定要熄曬所有電子儀器噶嘛？係。好多人可能都冇熄喎，仲偷偷地打緊機啊。咁嗰啲其實係咪完全禁止唔得㗎？都睇翻機種嘅，咁但係安全即係我哋嘅 regulation 嚟講係真係唔得嘅。咁有啲飛機係可以WiFi 嘅，即係我哋有啲機係用 WiFi 嘅嘛，咁我哋就可以咯。咁但係因為始終都會可能。即係我就唔清楚啦，我係未試過啦，咁當然都唔會希望試過啦，如果干擾到一啲儀器嘅運作咁樣就大家都危險，所以就係咯，盡量唔好啦，睇少一陣啦。明白，有冇試過啲咧？即係佢需要開到機艙門啊，可能有拯救啊，或者遇到啲突發情況喺機艙發生咧，你係好深刻印象咧？好深刻印象啊！去到嗰啲就未去過嘅，即係未試過啦。Touch wood 未試過，未試過。係啦，咁但係。咁有好多時就係反而係客人喺機上面有啲唔舒服嘅話，就係即係比較多咯。咁我就試過係有個客咁流鼻血，其實都好常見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就可能因為飛機太乾啦，十幾個鐘，跟住佢哋啲血係咁樣一地都係，係啦，一地都係，跟住成條褲都係咁樣執嚟揾我。跟住我哋嗰陣時其實都會有啲慌張啦。咁但係咁我哋每一個褲都會喺其實training 嘅時候都有學識急救咁樣嗰啲嘅咁。係咯，呢個都係一個要學嘅嘢咯，經驗多咗之後冇咁。但係啲 first aid 啊、急救設備啊，例如繃帶啊，有嘅，喂，仲有一樣嘢就係食嘢啦。哇，好多朋友咧就係上飛機嘅時候好緊張嗰個飛機餐噶嘛。喂，其實係點嘅？我聽好多人講話飛機餐其實成日都唔夠食嘅喎，所以你話想食一個杯麵啊，食多份主菜都唔得嘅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就會係跟公司啦，咁我哋每一班機咧就會有，譬如我今日有50% 嘅雞肉飯，50% 嘅豬肉意粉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咁50% 嘅雞肉飯時候，可能譬如我今次呢一班機係多 Chinese 多 Asian 啦，佢哋想食飯嘅，咁我哋咧就會可能好早就會派曬啲飯，咁全部後面就食翻意粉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我哋都冇辦法避免啦，因為唔會有多噶嘛，就係50/50咁樣咯。咁我哋就會有少少技巧嘅，就係可能個次序啦，講先啦，即係譬如話。今日我哋你想食呢個意粉先啦，定係雞肉飯啊咁樣，跟住就講到可能第一個 choice， 即係多數啲人會揀第一個 choice 噶嘛，係啦。咁有時咧有啲技巧就係可能會講快少少啦，即係冇嗰個咪咁樣賴過咪，係啦。即係死落嚟而家篤爆咗啲 technique， 會唔會個乘客都知道嘅時候，你 repeat 多一次，我都係講少啲好。今日大鑊啦！喂，咁頭先我哋講到咁多，即係飛機裏面發生嘅嘢啦。但係頭先飛機落咗機啦，你想喺個地面裏面多啲工作嘅時候啦，上一集你都講過啦，你想做一個語文方面嘅發展啦，讀韓文啦，做一個韓文嘅老師。韓文老師啊，咁都可以嘅。其實我係每一樣嘢都想試下啦，即係無論係翻譯啊，或者做一啲喺韓國公司做一啲可能 PR 嘅工作啊，或者喺韓國人面需要教中文嘅人，其實我都想試下。點解咁特別會係韓國呢個國家呢個文化嘅？因為本身自己即係大學嘅時候都係讀文科嘅，咁之後就係因為
因為咩呢？因為本身都中意睇韓劇咯，跟住其實咧聽下嘅時候咧都熟咗，即係又熟咗一啲啦，咁就會覺得都可以試下繼續學喎。即係本身自己都對學多種語言覺得係即係一個技能啦，咁有興趣嘅，咁然之後咪本身都有考慮過係日文定韓文嘅，咁最後就可能因為韓劇都好睇，所以就係咯揀咗韓文。欸，咁除此之外，我知道你而家都多方面發展啦，除咗有自己 keep 住工作之外啦，又要進修咗韓文啦，同埋你而家都喺其他嘅直播平台裏面咧，就有出鏡做一啲關於好似 KOL 啊一啲直播主播的工作，係點樣嘅？因為呢排就多留喺屋企啦，咁都會覺得好無聊啊，即係想充實少少咁樣，所以就做近排就開始做直播啦。咁其實直播嘅形式係在家就開了部電話，你喜歡做什麼都可以，當然不是說一些講粗口啊等等那些電台的，可能你喜歡唱歌那你就唱歌，你喜歡跳舞就跳下舞咯。還有如果其實你都可以當一個平台認識新朋友，因為都會有很多人進來跟你聊天，即不單止是想看的人，或者其實有其他主播都想認識朋友，這樣一起出去去都是開心的。哦，但你做直播的時候呢，有沒有規定你需要例如這一個鐘裡面你會唱多少首歌呢，做些什麼呢，有沒有一個很嚴謹一個 structure 的整個 program rundown？ 其實沒有的，因為我們是真的很 freestyle 的，但是呢有一個重點就是你越吸引得多觀眾啦，其實可能你的人氣越高啦，你分到的 bonus 就會越多啦，這個就很靠你自己的能力啦，即可能怎樣去令到大家看你多一點，你說的東西有沒有即人家有沒有興趣啊，你的 topic 是怎樣，你可能自己要 plan 一 plan 之後先，對咯。可能每一次唱歌的話，你一開始有10個，最後可能只有兩個，每一次都可能有些新鮮感，這樣就會好一點，長遠溫到齋唱歌的人買會不會自己彈琴樂器啊？有的，有很多人都會這樣做的，可能都有一些人是喜歡看人家彈自彈自唱的，他們就吸引到一班這些的觀眾。咁你自己唱歌嚟講咧，你會唔會玩埋樂器定齋唱？我唔係嘅，我都係播 YouTube 齋唱。你唱咩多？唱咩歌多啊？冇啊，其實我好睇心情嘅啫。嗰一日個 playlist 播開咩，我就唱咩咯。咁你而家做直播嘅時候會唔會好忙？每一日都要 roll 機都要拍嘅。每一日啊，佢其實時間咧就冇話真係要規定我每一日都要上線嘅。咁但係可能一個月會有一個 target 我哋要 meet 到咯。咁因為近排其實都冇咩做啦，即係出街都危險，咁唔難嘅其實係咯。個 target 係個 view 數啊，定係時間就得㗎啦。咁Suki 啊，你好似做下嘅時候咧，就好成功轉型，有一個空中服務員啦，亦都可以轉型去做一個語文裏面嘅學習啦，又可以做到一個主播啦。喂，其實咁多唔同嘅身份咧，你自己享受邊個最多？我自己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都好中意試新嘢嘅人啦，咁所以我自己暫時係全部都覺得幾中意嘅，即係我仲未揾到一樣嘢係話我特別叻或者特別想去做嘅咯，咁同埋我會覺得趁依家啱啱大學畢業啦，咁試多幾樣嘢，然之後可能去到要抉擇嘅時候先再抉擇啦。唔使好似揀老公啊、揀男朋友咁樣嘅，可以三樣嘢可唔可以三線一次過發展？可以啊，趁後生仲有啲精力，咁咪多啲時間之後唔使話即係之後可能如果要翻一份正職嘅話，咁就未必有咁多時間俾你再去學韓文啦，再去開直播嘅時候，依家係一個好嘅 timing 咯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喂，有冇聽過一個字叫做 snatch 咧 ？snatch 即係一個多方面多元化嘅發展。哇 ，Suki 都好似一位 snatch 嘅朋友，斜光人生，斜光嘅一個特性。因為同一個人可能有很多不同身份嘛，可能朝頭早你機艙裏邊就係一個機艙服務員，到喺屋企嘅時候亦都係開住直播喺度同啲 fans chat 緊，但係原來就嚟瞓覺嘅時候可以煲啲韓劇，學下韓文先，跟住又可以同一啲新嘅朋友接觸，仲可以第時揾埋學生咧跟你學韓文添。所以下次我哋再會邀請唔同嘅嘉賓去分享佢自己嘅心路歷程啦，喺自己職場裏面咧揾到一個方向，好似 Suki 咁樣揾到自己嘅方向，朝住自己嘅目標咧慢慢去進化。所以今日多謝各位收睇啦，記得喺下面撳個鐘仔啦，留言俾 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 CSL 我哋希望下次再同大家見面。OK， 拜拜。